各位網友，今集嘅乜乜糖水鋪咧，我就以一個比較沉重嘅心情啦，去做呢個紀念特輯，就懷緬一代戲劇大師鍾景輝 King Sir。King Sir 咧就喺6月3號就安然離世，喺家中睡夢中咁就好安詳咁樣離開咗呢個世界啦。咁呢個消息由佢嘅侄兒啦，就親自就係透過社交平台啊等等咧，發佈出嚟，咁我哋先至知道。瞬間我哋一班喺戲劇界裏邊嘅朋友啦，尤其是好多係佢親自調教出嚟嘅學生啦，咁都大家好愕然啊，好心情好沉重，好唔開心啊咁嚇。咁呢個係必然嘅。雖然話近呢幾年咧，King Sir 嗰個身體狀況又係即係每況愈下啦。咁突然間收到咁嘅噩耗咧，一時間係好難接受嘅。點解大家對於 King Sir 會有一個咁難捨難離嘅心情咧？咁你知道一陣間我咁講啊，King Sir 佢個為人處事係點，大家就會感受到噶。咁原來唔知喎，咁King Sir 喺泰國出世喎，轉翻咗嚟香港呢度一路讀書啦。中學之後就去咗中文大學嗰度進修，然後咧就60年代竟然係可以去美國進修戲劇。呢一條路係非常之前瞻嘅，喺嗰個年代叫文明戲或者係話劇，戲劇都唔會咁叫話劇嘅。演出嘅好業餘水準，少之又少嘅嚇。咁嗰陣時真係好曲高和寡嘅。咁表演嘅場地亦都冇乜幾多啦，即係香港大會堂，我諗都係唯一一個咁上下噶啦。咁喺嗰個年代，King Sir 可以去先後兩次去到美國嗰度進修戲劇。第一個就係奧克拉荷馬嘅浸會大學裏邊啦，佢修讀演講，佢講嘢係好清脆啦，知道即係演講嗰個方法係應該點樣啊咁。同一時間咧就喺浸會大學裏邊咧就係有修讀戲劇嘅，咁佢就係啲學士身份啦。跟住咧就去咗耶魯大學戲劇學院啦，修讀碩士課程。碩士呢個學位咧完全係戲劇。咁你諗下，即係喺嗰個年代讀戲劇，仲要喺外地，只可以喺外地讀戲劇啫。咁真係冇幾多人。佢同我講過，佢話嗰陣時喺耶魯，咪得佢一個華人學生咯，咪得佢一個咯咁。咁所以係好難得嘅，佢有咁嘅前瞻性嚇，就係行出咗呢一步，就為咗香港嘅日後嘅呢個戲劇之路咧，奠下咗一個好深厚嘅根基。佢就係第一個，亦都係唯一一個。跟住咁翻咗嚟香港咧，就去係教書先嘅，都係喺浸會大學教書啦嚇。然後咧喺60幾年嘅時候加入咗無線電視嘅，咁6、7年度啦就做編導啦。編導咧其實即係導演啦。咁嗰陣時咧就除咗要即係拍一啲簡單嘅電視劇，係即刻撳掣，甚至乎有即刻出街嘅劇集。咁佢就已經係好前衛地咧，將一啲嘅舞台劇咧改咗嚟喺電視嗰度演出。咁有啲係單元式嘅，亦都有啲咧係改咗係劇集式咁樣去演出嘅。呢個比較咧就係少有啦。第一個係將舞台劇就變咗本地嘅電視劇製作咁去出，咁呢個係好罕有嘅，真係好前所未有嘅。繼而咧佢好快即係做咗幾個月嘅編導，有冇幾耐咧就榮升咧就呢個係經理級啦。最大嘅貢獻咧就係1971年嘅時候咧，佢同當時無線電視提出咧就係要成立藝員訓練班。呢個真係咧創先河之舉啦，因為咧佢真係高瞻遠矚咧，有一種電視台嘅發展，你係需要有藝員。因為當初入去電視台嘅咧，都係過往粵語片裏邊咧嘅演員。大家知道啦，心心班班阿波叔梁醒波琴姐炳哥鄭君綿譚炳文炳哥佢哋等等啦。咁長此落去唔係一個辦法嘛，需要有新秀噶嘛。咁就點樣就係訓練班啦。King Sir 喺訓練班俾 King Sir 親手調教出嚟嘅，就真係不計其數。佢喺 TVB 做咗4屆嘅訓練班，咁大家都心知啦，鵬哥、發哥等等，費事數啦，好多人桃李滿門嚇。咁跟住咧就喺75年啦，就過檔啦，同 TVB 滿約就過檔去咗麗的電視。嗰陣時係亞洲電視嘅前身麗的電視，咁亦都係做咗好多嘅製作，當然都唔少得
佢拿手嘅都係搞藝員訓練班啦嚇。我嘅嗰陣時咧就亞洲電視訓練學院就諗白嘅，咁所以同阿 King Sir 嗰個咧就係完全係兩碼子嘅事啦。咁啊秋生阿師兄咧就都係喺麗的電視訓練班嗰度就出身先嚇，都喺嗰度，跟住輾轉就去咗演藝學院嗰度啦嚇。咁講開演藝學院啦嚇，大家都知道啦。咁啊，好多人咧就話，佢一手成立咧就有兩大貢獻啦。嗱，頭先有一個咧就係第一訓練班啦，係咪？第二咧就係成立咗香港話劇團，咁啊同埋成立咗演藝學院，一路都係咁樣講嘅。嗱，呢度我必須要澄清，點講都好，King Sir 喺呢兩個機構裏邊一定係功不可沒，而且勞苦功高，但係唔係佢成立嘅。你可以話由佢有份促成香港話劇團啦，因為嗰陣時港府係有市政局噶嘛，處理好多呢啲文娛康樂啊等等啊呢啲咁嘅事情啊，咁啊成立一個專業嘅劇團。嗰陣時 King Sir 都已經係有一定嘅名氣喺度啦，喺香港嘅電視啊，甚至乎話劇界啊咁。咁佢有冇份去提出？喂，其實香港應該有個咁樣嘅專業劇團喎。咁佢有冇咁提出咧？係有可能嘅。咁但係唔係由佢成立咯。咁始終都係政府牽頭牌啦。咁但係咧，佢做咗一個好重要嘅呢個角色啦。即係之前籌備嘅時候做呢個顧問嘅身份啦。跟住咧就加入咗入去咧，就成為即係團長啊咁，管理呢個香港話劇團啊。就幫佢哋編排咧好多嘅有劇季咁，所謂劇季其實唔係話我做完一套跟住就第二套係咩未知，唔係劇季一年裏邊有幾多套作品，3至4套或者更多嘅作品，咁去做啲乜嘢戲，咁啊由 King Sir 去編排去揾劇本翻嚟㗎嚇。咁當然佢都有做埋導演啦嚇，甚至乎有做演員啦咁樣，所以 King Sir 有一個不可磨滅嘅功績喺度。演藝學院啊，咁就有好多人就話佢係成立唔係，都唔係嘅，都係香港政府當其時就覺得應該有一個係專業嘅藝術學院啦，喺香港成立咧應該要有啦。咁 King Sir 咧就專責喺籌備期間咧做咗好多顧問嘅角色啦，就俾咗好多寶貴嘅意見啦，參與其中啦。咁佢就係即係創院嘅院長，戲劇學院院長，因為裏邊有好多個唔同嘅學院啊，有舞台技術啦，有電影學院啦，等等有dance school 即係舞蹈學院啊，咁就戲劇學院咧係 King Sir 嘅手本啦。咁所以咧就由佢做創院院長，都做咗好多屆啦。無論點講，即係冇佢嘅參與，好難有呢兩個機構咁好嘅成績喺度啦。咁多人都即係對 King Sir 嘅離去咧感到好心痛咧，痛心啦。如果你同 King Sir 共處過，你就知。我喺呢一行咁多年啦，尤其是喺舞台界咧，今年第30年啦，我未見過有一個人好似 King Sir 咁樣係咁見到幾時都係咁真正從心而發嗰種和藹可親。佢對住每一個都係循循善，佢唔多嘢講嘅。你問到佢有問咧，就必答。佢覺得唔應該講嘅嘢，總之閒話八卦嘢咧就不多談啦。同你唔熟嘅咧，亦都唔會多講兩句啊咁。佢對學生真係好好嘅。嗱，喺度咁講，我並不是佢嘅學生，因為我唔係演藝學院。好多人以為係 TVB 嗰陣時都以為係嘅。好多以前嘅報章嘅傳媒啊，都係報道話我係佢學生啊之類。我係冇讀到演藝學院，我唔係裏邊啲學生嚟嘅。你知道佢點樣對佢嘅學生，你就知佢真心係關心，唔係話喺教導嘅時候，喺就學嘅時候，你離開咗佢都繼續關心嗰啲同學。劉實賢就講過啦，即係阿肥仔啊，見親面佢哋成日都會探 King Sir，或者喺某啲場合見到面噶嘛，King Sir 都會問你最近你點啊？你嘅工作點啊？你生活點啊？係好關心學生，好好嘅。佢嘅學生咧就每一年咧都係會定期就成大班好開心咁去探佢啦，同佢聚會啦，拜年啊、生日啊之類啦，咁樣就開開心心同佢慶祝。就算佢哋晚年呢幾年之間咧，咁啊身體唔好啦，咁都係幾乎啊，係日日都有學生去探佢，希望佢唔好咁寂寞咁靜啦，咁同佢傾下偈啦，同佢聚下咁。我諗即係呢個世界就好多師表嘅，但係真係咁得學生嘅中意咧，咁真係我相信冇幾多個，而且啲學生真係個個都好啦，好長情啦咁。嗱，我即係頭先我講佢對學生好好，其實佢對所有人都好好，未至於話來者不拒，但係好樂意去幫人。我呢度咁講啦，可能有啲人聽到會或者唔開心嘅。我見到譬如喺
喺學院裏邊啦，咁有啲學生真係個能力稍差嘅。我當然冇睇到佢點樣教嗰啲學生啦，或者未必係佢親自教出嚟咧咁。但係咧，佢都係會一視同仁咯。嗰啲學生會好尊敬佢，咁佢亦都會盡量去恰如其分地去適當地俾予一啲嘅保護啊，同埋支持啊，嗰啲能力有所不及嘅學生啊，咁俾機會佢哋盡量去參與一啲嘅演出啦。咁呢啲係我即係目睹嚟，即係咁多年見到嘅呢一啲嘅狀況。大家知啦，我同思敏啦，我太太啦就成立咗劇團啦、劇道場啦，喺2010年嘅時候。咁其實嗰陣時之前，我哋兩夫婦就不斷喺舞台界啊，之後參與其他好多劇團嘅演出啊咁樣噶啦。咁但係後來我哋自己要成立劇團啦。咁成立之初，你知道，或多或少希望攞到場地啦，場地要爭嘅。更加希望攞到多少資助啦？呢咁但係咧，雖然話我哋兩個都係即係演藝行業裏邊嘅人，但係對於呢樣嘢未必有咁大幫助。咁希望好多嘢可以即係有啲咩可以幫到我哋咧？咁一時諗第一件事諗到 King Sir，咁我就King Sir，我親自打電話俾佢，我話阿唐啊，咁我哋成立劇團，好啊，恭喜你喎！咁即係佢都講，咁我跟住我話King Sir有個不情之請，我話你介唔介意做我哋嘅藝術顧問啊？我話即係唔係一個純粹一個空閒啊，而係話我冇咩俾到你，但係我希望即係有啲乜嘢嘅，我可以向你請教啦。即係我哋嘅演出啊，裏邊嘅藝術取向啊之類咁啊。佢諗咗一陣間，佢話諗咗一陣間，真係幾秒，好啊，冇問題啊咁。咁好多謝佢啦。咁我哋就將佢即係攞咗鍾景輝博士個名，咁就做藝術總監咁。咁唔知係咪跟住即係有呢樣嘅幫助啦？我唔理啦。咁跟住就我哋劇團成立冇幾耐，咁都好冇咩阻滯嘅，好順利嘅。然後就做咗駐場劇團啦，咁樣啦，喺度真係再次好多謝 King Sir。我同 King Sir 有冇合作咧？有嘅。咁第一次咧，我就即係之前當然有其他嘅場合，我當然喺亞洲電視嘅時候咧做司儀，會同佢有交談過啦，有見過面啦。咁真正第一次合作咧，就05年嘅時候。嗰陣時春天舞台製作就《劍雪浮生》呢套舞台劇，咁King Sir 做導演嘅，咁就第一次啦，真係同佢喺合作，尤其是喺舞台嗰陣時，我非常之開心。第一，我好中意唐滌生呢個角色啦；第二，戲劇大師 King Sir 做導演喎，咁好開心。咁嗰次我比較有啲驚訝嘅，咁就係睇下 King Sir 咁做導演，好輕鬆咁調教嘅。當然佢有副導演會幫佢手添啦，佢嘅都係佢嘅學生嚟嘅。咁跟住我忍不住啦，排咗幾次之後，有啲嘢我就問阿 King Sir，譬如佢話開場嘅時候，阿唐你喺呢度行出嚟做，跟住咧就完咗走翻出去好簡單嘅啫。咁我睇到佢唔教人演戲嘅喎，佢唔會好執戲嘅喎，唔會好大執嗰啲位。跟住我問 King Sir 點解咁嘅咁嗰陣時，我演咗舞台劇都差唔多接近9年嘅光景啦。嗰陣時都演得多舞台劇噶啦。我話 King Sir，我直頭問佢，收尾我話點解你唔執戲？咁佢都係笑下，咁然後就等咗一陣同我講，演員應該自己會知道點樣去演，同埋點樣去走位嘅。呢個佢嘅睇法。咁佢就話一個專業嘅演員應該係會懂得去咁樣去做嘅咁所以咧，佢就除非佢當然啦，除非佢真係個演員控制唔到咧，都唔知自己做乜，佢就要出聲啦。咁但係一般嚟講，佢話佢俾演員自己去發揮去信任演員咁呢個就所以佢咁同我講呢樣嘢。跟住繼而咧，就喺其他嘅舞台劇有試過同佢合作啦。咁有一次《情受清風》啦，佢啦同阿梁天叔啦兩個就做對手戲，好好睇嗰套戲。咁我就要幫手因為嗰度好多人幫手嘅，個個嚟客串幫手咁我都幫手咧做阿天叔個助手諸如此類咁睇到佢哋年紀大啦嗰陣時，但係佢即係身子都麻麻地，但係佢都係好有熱誠去演戲。譬如一日做2場，中間咧即係劇組係特登買咗尼龍床，我記得係尼龍床之類咁樣嘅嘢，喺休息室度咧行咗2張床有被鋪俾佢兩老咧就分別咧係好好地咁去休息下。咁我哋就會周圍走噶嘛，我哋演戲中間嘅時候休息周圍走或者坐喺度吹水咁。佢唔係，佢真係咧就會瞓覺，瞓足精神咧，夜晚再嚟過咁
係一個好好嘅體會啊、經驗啦，同佢哋演出啊咁。我好記得啊，阿 King Sir 分別喺佢自己嘅一本自傳啦，戲劇世界裏邊嘅自傳啦，同埋有一次咧，佢被一個某一個商業嘅品牌咧頒一個藝術嘅大獎俾佢啦，咁佢都有邀請我出席啊，呢啲即係為佢打氣啊咁。更加難得嘅咧就係有次一個電話，居然係接到 King Sir 打電話嚟，咁佢唔係冇打個電話俾我，咁但係佢親自打電話嚟，喂阿棠我話咩事啊 King Sir？你有冇買某某套戲飛睇啊？咁我話真係唔好意思，俾人咁問到就真係好面懵。我真係冇買到啊！唔係冇晒飛啦咩？咁其實一早應該買噶嘛。你咁遲買梗係冇飛啦，大佬嗰啲香港話劇團啊嗰啲咩咁大型嘅戲咁。佢話你幾多號得唔得閒啊？咁我話得啊，咩事啊？你過嚟嗱，我有張飛嗱，嗰張個飛咧係導演位嚟嘅，因為每一場戲咧其實個導演有個位。喂，我唔睇噶啦，我留俾你，你自己嚟睇。你話我留俾你得啦。咁我話好啊。咁嗰度咩戲啦？莫扎特之死。咁佢就繼續同我講，佢話我好想你睇呢套戲，裏邊有個角色你30年後演就好啦。咩角色？Sally Alley。薩里埃，我哋叫薩里埃啦咁就係莫扎特個所謂死對頭啦。咁莫扎特之死成套戲就用佢個主觀角度去睇成件事啊咁。你可以話一個悲劇嘅反派人物啦咁我當然要去睇啦，佢留得位俾我，梗係要去睇啦。咁睇完之後，咁日後我問翻King Sir 點解？我睇咗啦你演，我想你演呢個戲咁。咁。我想你演，想我演你又唔係叫我演，但係要我30年後喎。咁呢件事都已經係幾多年之前啊？10幾年前㗎啦喎，呢個已經係咁30年之後，我話30年好大咯喎。嗰陣時我話我好大咯喎，我話而家唔演得，咁佢又笑下死仔。我諗佢心諗死仔駁嘴係咪？都得嘅，都可以嘅咁其實佢話30年後先演咁，唔知啦。唔知有冇得演啦。咁就算演佢都睇唔到啦，係咪啊？即係起碼唔喺呢個世界嘅國度裏邊睇我啦。咁第二樣嘢就佢同我講我同你傾偈啊。咁我好中意音樂劇噶嘛。King Sir 係最中意音樂劇噶。其實除咗戲劇以外，佢最中意音樂劇噶。咁跟住大家係講音樂劇裏邊嘅即係睇法啦，互相交流一啲嘅睇法啦。咁我好記得佢同我講，比較有啲唏噓，但係好堅定嘅語氣同我講，香港嘅呢句 King Sir 講，佢香港嘅音樂劇未有女得啊唐。我話點為之得啊？佢話如果音樂劇啊嘛，你同外國百老匯嘅製作佢嘅水平相較。佢話而家仲未得。呢句係10幾年前同我講噶啦。佢話而家仲未得跟住佢講咗句比較悲涼，佢話我睇唔到噶啦，我睇唔到香港個音樂劇係可以去到嗰個水平噶啦。佢話或許阿棠你到我咁嘅年紀，你就可以希望可以睇到嗰陣時香港或許可以去到即係百老匯嗰個水平啦咁。咁呢個係 King Sir 佢自己睇翻嚟啦。咁呢個我諗唔係話有冇呢個人才嘅問題，係我諗 King Sir 好宏觀地睇成個圖畫，就係冇一種目光遠大嘅投資喺度，就唔可以成為一個成行成市。當然有陣時我哋會有一啲娛樂機構啊，會投資一個大嘅金錢項目，然後請啲星嚟一齊去演舞台劇。唔係呢樣嘢，係百老匯一個係整體一個產業啊。經常我相信係講緊呢樣嘢。然後更加就係佢同我講，佢嗰次我當然我唔會問及佢好私人嘅問題啊，甚至乎點樣睇人生呢啲咁樣嘅問題。但係佢好有感觸地同我講，佢話我最希望咧。我最希望就係我可以死喺舞台上面。哇！我聽到多少人嘅夢想。當然我哋第一件事會諗到，喂，做下戲，砰，個演員跌低咗，成套戲冇咗喎。
嚇親觀眾，套戲即係突然間中斷冇咗，係一件好大件事。咁但係佢其實唔係要搞破壞啊，佢意思唔係講呢樣嘢，佢真係想一生奉獻俾舞台。你諗下，即係有幾多人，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哇！我哋將一生咧就投放喺咩度啦？我哋一生咧，我有啲人投放喺武術啊，有啲人咧就投放喺生意啊咁。李嘉誠係一個一生投放喺生意裏邊嘅人啊，佢成功投放喺，甚至乎好渺茫啊！最初嘅時候喺萌芽嘅時候好渺茫，冇人會睇得起你，冇人會見到一棵咁嘅苗仔，草都唔係一棵苗仔，變咗棵哇大榕樹啊，高成幾廿尺嘅大榕樹，枝葉茂盛啊！呢個就係 King Sir。King Sir 就係將佢嘅一生，由佢嘅學業，跟住翻嚟投身喺舞台、電視，即係廣播界，培育人才。高瞻遠矚，要培育人才，呢個最緊要。然後佢不斷去教、去導、去揾劇本，然後自己冇停過，戲癮一樣咁大，中意演戲。佢嘅一生就係奉獻俾戲劇啦。我好記得嘅嗰陣時問佢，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 King Sir 咧，佢演乜你都覺得好鍾景輝，但係佢又係嗰個角色，佢好有自己好強烈嘅個人嘅嗰個風格，尤其是佢把聲、佢個樣，係咪？咁你睇到好鍾景輝，但係佢演出嚟就係嗰個角色。嗱，呢個好大嘅分別，嗰個恰嗰個分別嘅個分野個位就喺呢一度。我又親自問過 King Sir。我話 King Sir，咁我當然唔係用呢個方式問，我梗係兜個圈嚟問。我話如果演戲嘅時候咧，我話我演，例如你演翻譯劇嘅作品咁多啊，我係咪要嗰個翻譯劇作品係講美國某個州係保守嘅州份嚟嘅，咁中部嗰啲咁，我係咪要學嗰啲人嗰陣時個風貌啊咁？咁佢都係咁輕描淡寫嘅，永遠唔使嘅，真係冇咁嘅需要嘅。唔通佢哋講嘢有美國都有美國嘅嗰啲人嗰啲口音，唔通你喺度扮廣東話你要講嗰啲口音咩？你一定要咁做咩？你扮晒個裝扮啦，唔通你個樣會變咗啊？你嘅黐個鼻要個鼻好高，眼窩好深，你要扮一個鬼佬咩？係嘛？佢唔需要嘅，乜嘢都係由你本身出發。你嘅本身嘅演員係一個工具嚟，係一個模嚟噶啦嘛。但係點樣發揮你裏邊內在嘅情感？根據劇本裏邊所賦予嘅嘢，你喺裏邊攞晒出嚟發揮。咁所以你睇到佢演邊個角色就係嗰個角色，但係你喺裏邊你又揾到有鍾景輝喺度。佢偉大之處咪係呢樣嘢咯，就係咁咯。喺度借呢個機會啦，咁就多謝 King Sir，多謝你對香港嘅劇界同埋電視台咧，即係我哋嘅影藝事業咧，就貢獻良多，有咁多年嘅全身投入嘅貢獻，好感謝你息怒啦。咁雖然唔能夠喺舞台上面結束你嘅一生，但係咧你喺家中咧就喺睡夢裏邊安詳離世，係一種福氣。燒第一，咁你喺嗰邊咧繼續暫時教住啲天使演戲先。多謝 King Sir。多謝 King Sir 一直對我哋嘅教誨。我17歲就入演藝學院，嗰陣時係乜嘢都唔識，對戲劇係可以話係 King Sir 一手湊大。咁其實 King Sir 講嘅每樣嘢咧，就算幾十年前講嘅，我哋都係記得好深。咁最記得嘅咧就係佢成日講嘅4個 D。4個 D 係乜嘢咧？就 drive 啦，你有衝勁啦 ；discipline 啦，你有紀律啦。diligence 你要有勤力啦，同埋你有貢獻 dedication。咁我哋亦都喺佢身上面見到佢係堅守住呢4樣嘢。咁你唯一見到老師會發脾氣嘅時候，就係有人冇紀律、遲到啦、態度唔好啦，呢啲係令到佢最嬲嘅嘢。佢平時係一路都好好脾氣、好好先生嚟嘅。咁就好希望我哋可以記住 King Sir 嘅説話，一路行落去，行得更好，唔會令到佢失望。
呢樣係最希望可以做到嘅嘢。咁大家都好唔捨得King Sir，咁但係冇辦法，萬般不捨都要講一句再見，一路好走，老師。King Sir 走咗，好多人都唔捨得。其實我真係諗到，如果呢個世界冇咗King Sir會點呢？我嘅人生會不一樣，我嘅家庭會不一樣，香港整個戲劇面貌都會不一樣。King Sir，多謝你。King Sir，多謝你，多謝你令到我可以考入演藝學院，喺演藝學院認識戲劇，愛上戲劇，愛上演員，愛上自己。多謝你，永遠懷念你。多謝King Sir，我喺你身上見到咩叫有教無類，同埋你對戲劇嘅熱誠，令到我哋喺學校裏邊畢咗業之後都係終身受用嘅。多謝你，King Sir，一路走好。再之後啦，我就再見到King Sir咧，有一次咧就喺電視台嘅時候，咁佢就參與咗一個電視節目，咁有一個記者招待會，唔知點解咁巧，嗰次咧無端端就叫咗我去做嗰個記者招待會嘅司儀喎，咁我唔知嘅，一去到我先見到King Sir啊，我以前嘅院長啊，咁我驚啊，我開始驚啊，我心諗我第一次做，我已經有啲驚噶啦，仲要今日院長見證住啊，我唔想丟King Sir架，我俾自己好大嘅壓力，我好驚，我唔得，我要做好佢，做好佢咁。咁我估King Sir知道我有啲緊張嘅，咁點都好啦，做呢個記者招待會都順利完成咗，跟住完咗之後落咗台，跟住King Sir咪咪嘴咁望住我，咁跟住佢同我話幾好啊，做得唔錯啊咁樣。除咗鬆咗口氣之外咧，我好開心，我木雕佢架，而且佢都俾咗一個安慰我，俾咗個 comment 我，咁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好開心，就係咁樣啦。即係當一個你好尊敬嘅人，佢俾你少少嘅認同，唔使好叻，有少少認同，你唔好丟佢架，咁我就已經我覺得好開心，好開心。咁其實喺舊年嘅呢個時候咧，我都有去探過King Sir，見過佢一次。咁我覺得好開心，我好慶幸我有去探過佢，見到佢。咁係咯，我亦都好想多謝King Sir，我覺得我好榮幸，當年佢俾咗呢個機會我可以入學，喺佢在任嘅時候咧，我成為佢嘅學生。咁King Sir雖然而家離開咗我哋，咁但係佢對成個演藝圈真係有好大個貢獻，佢發掘咗好多寶藏，培育咗好多人才，所以我相信好多人都會好感激King Sir，包括我哋，我自己。King Sir今日個角色圓滿功成，佢做到佢想做嘅嘢，而家離場啦。希望King Sir主懷安息。好記得我哋啱啱成立劇團嗰陣時咧，請阿King Sir做我哋嘅戲劇顧問，諗住膽粗粗問下啫，點知King Sir就一口答應咗。好覺得King Sir唔係一個高高在上嘅戲劇大師，佢係一個真係好想後輩，好想提攜後輩嘅一位長輩。多謝你King Sir，我哋會永遠記得你。其實聽到King Sir離開咧，就即係當然第一時間係好難過嘅。
自己個人都突然間停咗一停。咁反而係諗翻，其實識咗 King Sir 由從佢嘅學生開始到而家都30幾年。其實我每一年嘅過年啊，同埋佢生日咧，我都會有打電話問候佢。咁直至到近呢幾年，因為佢老人家個身體有狀況唔好啦，咁變咗就已經係我哋係通過文字去互相問候。咁直至到啱啱3月嗰個生日，其實我祝佢生日快樂之後，佢反而係隔咗幾日係由佢個侄代到福我，咁我就知道即係其實佢身體狀況都唔係太好㗎啦。不過始終人每一個人都有生離死別呢個階段嘅。咁我反而諗翻，其實喺過去呢30年，我覺得印象最深嘅兩件事啦。第一件事就係讀緊演藝學院嘅時候啦，咁啊有一個音樂劇《夢斷城西》嘅 audition，咁其實我就揀咗一個角色去 cast 嘅。咁啊跟住完咗之後，King Sir第一時間問我：點解你唔試下 Tony，即係嗰個男主角嘅角色咧？跟住我話我唔得㗎，唔得㗎，我驚㗎。佢話你試下，跟住我隔咗一陣，我都係唔好啦。咁跟住我就離開咗個 audition 嗰個課。咁其實到今時今日諗翻起，其實當年點解 King Sir 會特登問我會唔會去 audition 呢個角色咧？其實就我覺得佢可能會有機會俾我做嘅。咁只不過係我冇呢個膽量去接受呢樣嘢。其實到今時今日諗翻咧，反而有啲後悔。如果當日我應承佢膽粗粗，好啊試下咁樣，可能當年《夢斷城西》個男主角 Tony，我有份做其中一個 A.B. 加成其中一個角色。咁另外仲有一件事就係、當我踏足咗畢業，踏足咗個社會啦，咁幫一個職業劇團做一個演出，咁終於有機會做到男主角啦。咁因為裏面有好多 monologue 獨白嘅表演，咁當其時我唔識得 handle 呢件事，咁 King Sir 知道嘅話，就第一時間 book 咗個排練室，咁喺演藝學院嘅排練室，咁再同我1對1去上堂，教晒我獨白嘅要求，好耐心咁教我，即係呢啲點點滴滴，其實我一路都喺我心裏邊嘅。咁甚至乎我而家有機會，我去教一啲後輩，一啲學生，我都會將當年 King Sir 教我嘅嘢，我都盡量通過我去話翻俾佢聽。所以 King Sir，你一路教我嘅嘢，一路喺我心裏邊嘅，我會繼續用我嘅努力去分享你嘅經驗去俾大家聽。King Sir，一路好走。King Sir，好多謝你啊！好多謝你收我成為演藝學院嘅學生，我經常會記得你嘅教誨。作為一個演員咧，除咗要整理好自己嘅外形之外，形體嘅動作，其實我哋嘅內涵都好緊要。我哋要守時啦，我哋要有紀律啦，待人接物都要非常之好啦，同埋我哋要認真對待我哋嘅專業。我哋有啊，King Sir。我哋喺工作上面，因為你嘅教導，我哋好有信心。我哋冇撞咁多板啊，因為你教咗我哋好多嘢，我哋永遠記住，King Sir。你真係好多學生，你桃李滿門。而家有好多嘅演員，佢亦都好有成就，都係因為你嘅教導。所以我希望你安息，一路好走，永遠懷念King Sir。